正嚟嘅。嗱，頭先呢首叫做《幼稚未完》啊，真係每一次都係你哋幫我報埋歌單嘅。喂，咁啊，既然大家咁熟，咁啊，casual 啲啦，不如。我都諗住係即係咁樣做嘅，咁 chill 啲啊嘛，即係係咯，我自己屋企得啦。頭先仲送俾大家一首叫《幼稚未完》啦。咁呢首其實其實第二集嘅，即係呢首歌係有第一集嘅。咁第一集咧就可能大家會熟少少嘅。咁如果熟少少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個大 mon 都有歌詞㗎嘛，係咪啊，導演？係嘅，係啦。但係嗰個其實係俾我睇嘅，因為我係最唔熟嗰個啦，即係歌詞呢方面。我相信大家係熟過我啦，應該。我冇辦法，我真係記歌詞真係白痴到不得了，點解？對白走埋添，對白又得喎，即係唔知點解歌詞我記唔到。咁就好啦。咁啊，有你哋咁，我冇咁亂啦。係咪㗎？你唔好掛住拍你度又到時候唔唱喎。我俾你坤過幾次嘅其實，次次都話唱，但係你又拎住佢掛住拍嘢。OK， 咁啊一齊啦！我送擺，咦 OK 喎。你諗住喺度幫我唱埋係嘛？OK 唔緊要啊，沙都好磁性啦 OK， 我都沙沙地把聲大佬。OK 嘅，呢度都幾舒服下嘅嚇。喂嗱，不如我講聲，我數3聲，大家一齊嗌呢首歌嘅歌名啦，好嘛？好嘛？我嚟幫，即係咁中意幫我報歌名你哋既然係成日幫我報晒歌單出嚟，我1、2、3，Let's go。